啱啱就拍完一 part 啦，已經繼續開始。哇，好勁啊！佢哋都。好，而家開始我就開始打比賽啦。我哋嘅精彩表現。綠方呢邊呢就攞到1分，紅方呢就暫時係冇分嘅。而家呢，綠色衫係攞到2分，而紅色衫係攞到0分嘅。不過呢，佢哋打得都相當好喎，5比1啦。好勁啊！佢哋都，不過3比1，好勁。喺完嘅之前呢，先同大家講。我哋呢，因為我部錄影器呢唔夠容量，所以我會分開幾段拍嘅，請大家唔好咁見諒啦。啊，好勁啊！秒殺咁細啊！不過佢哋兩個都好認真嘅，我就唔會可以咁樣掛佢。爭少少啊，古記員。係啊。好，而家打到幾多啊？未計 OK。贏咗啦！好，而家俾我做啲搞少少嘢。